個妝化到連我自己都唔認得自己啊！喺韓國化妝咧就唔係第一次噶啦，呢一間咧喺江南嘅化妝室，佢哋仲係好專業做眉毛嘅。行到去咧係好光猛、好簡約嘅白色風格。去之前咧有簡單搽咗少少防曬，所以咧佢哋亦都會幫我用個化妝棉簡單咁樣抹下塊面，然後先再上保濕同埋 primer。嗰日我影低嘅產品咧，大部分咧都係韓國本地最流行嘅產品，底妝咧都係用韓國牌子，混合咗兩個色號，俾大家睇下個底妝效果先。都係韓妝一定會出現嘅光澤感。塊面唔同嘅地方咧，局部用咗呢個遮瑕盤，化妝師上底妝嘅手法咧真係好舒服。跟住咧就到最難處理嘅淚溝部分，用咗呢個遮瑕度比較勁啲嘅遮瑕膏。上眼影之前咧，佢哋就用咗個細啲嘅掃喺眼皮周圍嘅位輕輕勁裝。眼影方面咧，用咗一個灰粉色做主調，臥蠶咧都係用咗一個超級勁嘅粉紅色。眼線陰影位置咧就有用到呢一啲眼影盤入面嘅深色，再用咗從來都冇用過嘅啡色眼線液，然後係 idol 感比較重嘅一束束眼睫毛，搽翻一層 mascara 融合翻真假睫毛，然後就係韓國化妝最出名嘅燒火柴捲眼睫毛，望落去好簡單，但係又超放大對眼。處理眉毛嘅部分咧真係好專業，會幫我修剪翻條眉啦，同埋畫得好靚。下次有機會咧，我都想再嚟呢一間度整眉毛。胭脂咧，佢哋都係揀翻最近超級大熱嘅秋冬灰粉玫瑰色，好多化妝師都推薦㗎。韓國而家已經唔係好興將個山根咧畫到好長好高㗎啦，主要咧都喺鼻頭位加強翻，輕輕咁樣掃翻眼窩，望落就會後生啲啦。光影咧反而佢哋係用比較明顯同埋珠光啲嘅。面部陰影咧，佢哋上嘅範圍咧都幾大㗎，但係因為隻色真係好淡，所以都好自然。唇色方面咧，佢哋用咗呢3個顏色。頭髮咧，我淨係同造型師講，我想整而家比較流行嘅嗰種好多碎髮跌落嚟嘅效果，其他咧就交俾髮型師自己決定。最後出到嚟嘅成果就係咁啦。當日我同我朋友都覺得整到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咁，真係好神奇嘅體驗啊！過程大概2個鐘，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自己揾佢哋預約啦。